Chris。咁你大家都知道我咧玩槍㗎，咁啊我啲槍咧擺喺車嗰度咧，咁如果啲人咧走嚟偷嘢啊，喺個窗口度望到有啲物件嘅話咧，咁啊會打爛我玻璃啦，係嘛？跟住搶走啲嘢啦，咁特別喺加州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咧cargo cover 啊，咁呢個咧就唔係原裝康打嘅，咁我都係喺亞馬遜度買，咩平平地都要折咗都成70-80蚊㗎，咁裝呢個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咁只需要咧一支螺絲批。嗱喺呢個車尾箱嘅旁邊咧，咁大家見到呢度有一個格仔，咁兩邊都有嘅，係啦。咁樣間我哋將呢個蓋撬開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咧將呢一個咧裝落去裏邊啦。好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呢度兩個勾，呢度有兩個勾，呢度兩個勾，咁咧就勾住呢個背嘅。咁基本上就完成個咯噃。好啦，咁啊遮住咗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而家我支槍咧擺喺下邊，閂咗門就冇人睇到咯。好，下次再介紹另外一啲嘢俾大家。